度啊，呢度啊，真定假㗎？係啊，啲湯魚好犀利㗎。呢個廣西魚妹，魚妹，哎，喂，你好美女，你好你好，呢度聽方中市場話個魚妹湯魚好叻㗎講，先係拉我呢個，佢話費事我整到咁辛苦喎。咁大條魚邊有得嚟嘅？嚇！我老公釣魚釣翻嚟嘅，哇，好大條喎，搣咗10幾斤，佢話你5分鐘就搞掂啲魚喎，我又唔好信啊。錯吧？嚇，得唔得啊你？麻麻地啦。你幫我起佢嘅雕開佢得啦。好。點啊？我媽上次湯到啲魚肉爛晒嘅，但係啲魚乾切咧好食嘅。係啦，咁先話你好叻喎，咁你網紅嚟㗎。忙咩？我嗰陣時就咁話俾我聽，我諗住你廣東有個咁靚女嘅網紅先。我哋同你一樣普通人啊嘛，唔係嘅，我有網紅啊，哇！我上次睇啲湯魚咁犀利，咁我咪關注咗佢咯。哦咁怪之係係啦，啊，你3兩下搞掂佢又。你屋企都係咁嚟先嘅，所以快好多啦，入邊5分鐘可以搞掂啦。我哋喺屋企係搞1個鐘都未搞掂。啲結構都唔了解肯定啦。係啦，其實佢魚啊有方法噶嘛，係啦，你做咩嘢做事咩都要講個方法啦嘛。咁啊係，我哋咁專業係咪啊？嗯，哇，又幾犀利喎，張刀又。啊一陣仲勁嘅，一陣佢一下攆落去啦，你話？哦，咁犀利㗎。係啊係啊。你哋咪斬你先得，一斬你就過一啦咁。冇要咁誇張，要咁誇張。即係一隻得啦啫。我諗住張刀嚟啊嘛。哇！我真係好犀利喎又，啊張刀嚟係嘛？哇！有一料到喎。哇！好似斬冬瓜咁石聲咁。呢種魚曬魚乾好食嘅，我而家呢啲魚好野味嘅細魚乾嚟，係啦，我哋呢邊人好中意食。係啊，啲魚肉切得好啊，你嘅翻得冇㗎咯。咁啊係，拉住晒係咪啊？睇下你點切嘅，你要學下先得個噃，唔係你到時候大嗰日係真係冇。咁你學得即係要我學㗎，啊呢個山定我冇做。誒呢啲唔使學嘅，係得兩環先啦，咁簡單喎。主要睇下你睇咁行嘅，一刀就落去啦，係啊。係啦，咁啊係，主要嗰張刀嚟啊！喺邊度買啊張刀？我都啊，我都喺網上啲有賣，網上有得買㗎？係啊。哦，然後你點睇？係啦，你訂啲點頂嘅最低魚肉爛爛。咁係定㗎啦，刀咁靚係好難搞㗎嘛。係咯係咯，玩呢條，我哋把呢條山正又斬個刀個諗斬屋企啲嘢，一係買一把啦。買咯咪，喺邊度有得買啊？網上啊，網上啊？啊，哦，你知道揾邊買啊？唔係好清楚喎，網上邊度啊？網上邊度啊？係啊，你要點咗搜索廣西魚妹啦，搜索魚妹然後你個頭像有直播間就有同伴裝㗎啦。哦，咁就得㗎啦。嗯，哇嘿！我啲劈柴咁嘅。落黑蛋啊！到時候會唔會發唔一樣嘅過你㗎？你買到啦？係啊。咁快落咗單啦？咁啊？咁我見你湯魚咁好用啊，先買啦。係我老豆過幾日釣魚翻嚟，又要將啲魚肉切到都溶溶爛爛。好啱。睇下咩啊？係咯係咯都係劈開晒啦，係啦，真係好犀利嘅。好用啊！呢把刀真係，係咯，主要邊有咁係貴，係啦，屋企有把嘅，又貴又冇用嘅係啊。係。睇有冇崩先？睇睇啊，睇有冇崩？未崩嘅。誒，啲平啊，嚟乾淨喎。哦，係咧，哇！一衝到好似新咁咯喎。佢啲方面就多嘛，比較易打理好多。哦，係啦啲，手咁好，係啦，好啊，好啊，斬人最好，斬嘢好啊。買兩張係啦，咁啊。買咗我買2張啊。哦，你交工費幾多錢啊？加工費？係啊。加工費唔使咯，粉絲過嚟免費湯唔使啦。哦，咁啊，有乜福利㗎？有乜福利㗎？係啊，係冇錯。我下次有啲咩啊？我湯呢嘅攞啲湯嘅喎。可以冇問題啊，反正你哋喺度買魚啊？哦，好啊。你買到多，你到時屋企湯得啦，冇事嘅啲啊。哦，咁就係買刀咁滯啦，咩啦，係啊。好啦好啦，唔該啊，多謝。慢慢下。你哋請你食飯啊？呢度啊呢度啊，真定假㗎？係啊啲湯魚好犀利㗎。呢個廣西魚妹，魚妹，哎，喂，你好美女，你好你好，呢度聽方中市場話個魚妹湯魚好叻㗎講，先係拉我呢個，佢話費事我整到咁辛苦喎。咁大條魚邊有得嚟嘅？嚇！我老公釣魚釣翻嚟嘅，哇，好大條喎，搣咗10幾斤，佢話你5分鐘就搞掂啲魚喎，我又唔好信啊。錯吧？嚇，得唔得啊你？麻麻地啦。你幫我起咗佢雕開佢得啦。好。點啊？我
我媽上次燙到啲魚肉爛晒嘅，但係啲魚乾切咧好食嘅。係啦，咁即係話你好叻喎，咁你網控你㗎。網咩？我嗰陣時就咁話俾我聽，我諗住你廣東有個咁靚女嘅網控先。我哋同你一樣普通人啊嘛，你都係嘅。我有網控啊，哇！我上次睇佢湯魚咁低廉咁，我咪關注喺佢咯。哦，咁怪之係啦。係啊，你3兩下搞掂佢又。你屋企都係咁嚟先嘅，所以快好多嘅，入邊5分鐘可以搞掂啦。我哋喺屋企係搞1個鐘都未搞掂。啲結構都唔了解肯定啦。係啦，其實佢魚有方法噶嘛，係啦。你做咩嘢做事咩都要講個方法啦嘛。咁啊係，我哋咁專業係咪？嗯，哇，又幾犀利喎，張刀又。啊一陣仲勁喎，跟住我一下攆落去嘅。哦，咁犀利㗎。係啊係啊。你咪斬尾先得，一斬尾就過一啦咁。冇有咁誇張，有咁誇張。即係一隻得啦啲。我諗佢張刀嚟啊嘛。哇！我真係好犀利喎又。啊，張刀嚟啊嘛。哇！有料到喎。哇！好似斬冬瓜咁石聲咁。呢種魚曬魚乾好食嘅。可以㗎，呢啲魚好野味嘅細果嚟。係啦。我哋呢邊人好中意食。係啊。而啲魚肉切得好啊，你嘅生得冇食咯。咁啊係。拉住晒係咪啊？睇下你點切嘅，你要學下先得個噃，咁係你就之後大嗰日睇真好。咁你學得啫，要我學㗎。啊，呢個山定我冇做。誒呢啲唔使學嘅，係得2環啫啦，咁簡單喎。主要睇下啲生硬，一刀就落去啦，係啊。係啦係啦，咁啊係。主要嗰張刀嚟啊！喺邊度買張刀？我都啊，我都喺網上都有賣。網上有得買㗎？係啊。哦，而家熱定睇，係啦。熱定啲點頂嘅隻雞魚肉爛爛。咁係定㗎啦，刀咁靚嘅好難搞㗎嘛。係咯係。我玩呢條，我買幾條生正又斬個燈個諗斬屋企啲嘢。一係買一把啦。買咯咪。喺邊度有得買啊？網上啊，網上啊？啊，哦，你知道揾邊度買啊？唔係好清楚喎，網上邊度啊？網上邊度啊？係啊。你要點咗沙頭廣州二妹啦，搜索二妹然後點個頭像有直播間就有同伴裝噶啦。哦，咁就得㗎啦。嗯，哇嘿！我啲劈柴咁嘅。落黑單啦，到時候會唔會發一樣嘅過嚟㗎？你買到啦？係啊。咁快落咗單啦？咁啊？咁我見你湯魚咁好用啊，先買啦，唔係我老豆過幾日釣魚翻嚟，又要將啲魚肉切到佢溶溶爛爛。好啱。睇下咩啊？係啦係啦。都劈開晒啦，係啦，真係好犀利嘅。好用啊呢把刀真係。係咯。主要邊有咁係貴，係啦。屋企有把嘅，又細又冇用嘅係啊。係。睇有冇崩先？睇睇下，睇有冇崩？未崩嘅。誒，即係咩？嚟乾淨喎。哦，係咧。哇！一沖到好似新咁咯喎。佢啲方面就多嘛，比較易打理好多。哦，係啦啲。手咁好。係啦，好啊。哦，好啊。斬人最好。斬嘢好啊。買2張係啦，咁啊。買咗啊，買2張啊。哦。加工費幾多錢㗎？加工費？係啊。加工費唔使咯，粉絲過嚟免費湯唔使啦。哦，咁嘅有乜福利㗎？有乜福利㗎？係啊，係冇錯。我下次有咩啊？我湯啲嘅攞啲湯嘅喎。可以冇問題啊，反因為正你哋喺度買嘢㗎。哦，好啊。你買到多，你到時喺屋企湯得啦，冇事嘅啲啊。哦，咁就係買刀唔使啦，咩啦係啊。好啦好啦，唔該啊。啊多謝。慢慢嚇。你哋請你食飯啊。